重溫翻個課程嘅。咁個課程其實就好簡單嘅啫，就教識大家點樣去預防呢個被 AI 嘅詐騙啊。咁我近來都好多朋友咧被黑咗個微信同埋 WhatsApp 嘅，係啦。咁咧，大家可以打開鏡頭打個招呼先。係啦，大家可以打開鏡頭嘅。打開鏡頭。大家有個鏡頭，你哋去翻嗰個頁面咧，你哋就可以打翻開個鏡頭。Hello，老師，我係 Winnie。係，hello，係啊，想見下你哋啊。老師見唔見到我啊？等我睇下先啦，應該見到嘅。睇下先。係啦， Okay。大家開咗鏡頭就見到啦。嘿，hello，大家早晨啊。我哋好咁咧，夜啦。係啊，你哋而家有啲嘢啦，係咪啊？係9 9點，點，睇先9點幾啊？九點零六分。 9點06分。9點06分。對，而家9點06分吓。係同爭你咁咧， 13個鐘啊！哦，係啊，係啊，哎呀，我見到我嘅屬靈媽咪、爹哋都喺度，真係好好學，我哋有佢哋都冇辦好好學。法可以見到晒咁多同學咧？睇下先。可以噶，可以噶，你又點咧？佢有個窗口咧，全部人出晒嚟嘅，係啦。OK。咁咧，我咧就成日同大家咧去大家咧都係喜歡健康啦，喜歡優雅啲咁樣老去嘅好朋友嚟嘅。咁大家咧唔知道有冇睇過我優雅地老去嗰條小紅書嗰條片啊？冇啊？Joseph，你把那個優雅地老去的那個片子。嗱，嗰個片咧好短嘅咋，因為咧用 AI 做嘅片咧，你會發覺咧，我係完全唔使現場講嘅，我係用一個叫做數字人。咁今日咧點解咁急要約大家去同大家去講咧？原來咧，你響一個陌生嘅人叫你睇手機，叫你喺佢手機嗰度讀數字，佢通常咧佢會同你講：我唔識，我眼蒙睇唔到，佢就叫你幫佢睇。咁你知咧，我哋呢啲年紀咧，戴住眼鏡話好唔好似我咁，我冇老花噶嘛，我實會整英雄噶。好啊好啊，我幫你讀啦咁樣。一讀完咧，佢就 cap 咗你個圖，cap 咗你把聲。就可以做成一陣間我俾你睇嗰段數字人嘅影片啦，好恐怖，好恐怖，所以咧我一定要話俾你聽，朋友你都唔好輕易用人哋個手機嚟講嘢，得唔得？記住呢個一定要，唔可以因為咧你唔知噶。你係唔知嘅。咁我咧呢條片係我刻意做嘅，梗係唔驚啦。係我自己嘅 AI 團隊幫我做嘅，我識得教你哋啫，真正做都唔係我做，因為點解咧？我去做成本太高啦，所以我會請我睇唔到個鏡頭嘅，睇唔到我。乜嘢啊？我聽唔聽到啊？我開唔到啊，就係你開唔到，你睇唔到我係咪啊？我睇到你，但係你睇我唔到，我開唔到我個 video 啊。你開唔到你個 video，你係咪 Ivy 啊？係啊。哦。等陣。唔緊要，我望一望你先，唔緊要。
Ivy 係，但係我喺呢度睇到咧，你就已經開咗，咁可能係你部機，可能你部機個鏡頭有問題，咁暫時係啦，咁暫時唔緊要吓，我哋忽略呢個先。仲有幾個朋友仔係冇開咪，亦都冇開鏡頭，咁我驚佢走咗去咧就錯過咗。係啦，就錯過咗啦。咁大家咧要講嘢嘅時候就開咪吓，唔使講嘢嘅時候咧就唔使開咪，咁樣就唔會因為你哋喺度講緊啲唔係俾我哋聽嘅嘢啦，得唔得？嗱，咁其實咧，我第日都會用拍片形式，用數字人拍片形式去俾大家嗰啲健康講座嘅。因為點解咧 ？WhatsApp 已經停咗我嗰個，嗱，你哋啲群組就正常吓。咁其實我有幾千個，係每個群組有200幾人嘅，加埋幾千人。咁我係用嗰啲叫咩咧？叫群發廣播。咁喺我廣播嗰度咧，佢限我發35條。你知啦，我一個講座都唔止35個語音啦。咁原來一個語音佢當我一條。咁啊，結果咧，嗰啲群咧我就暫時要停啦。咁就係因為咁咧，我就諗下我喂唔得喎。如果我真係要逐條片去拍咧，亦都係好麻煩嘅。咁我而家嘅團隊係點樣幫我做嘅咧？嗰條片係我只要有我個樣，我個樣唔使講嘢嘅。一陣間你睇到噶啦，好有趣嘅。我啊唔使講嘢。但係咧，我又要錄一段語音啊！咁我錄咧就有一段咧就係白話嘅，有一段咧就係國語嘅，咁啊仲有一段係英文嘅添。英文同國語都唔使我講，係白話咧就要我把聲，要我去講嘅，係啦。咁所以咧。呢啲 AI 嘅技術已經去到咧係咁恐怖啦吓！我睇下個光線係嘛，我調轉個位坐，因為個光線好似好差。陳老師，我跟朱老師聽不懂，能不能說普通話呀？我以後用嘅。我以後用文字檔加落去俾你哋吓，因為咧全部人咧都係要聽白話嘅。如果我講國語，大家有冇人聽唔到噶？有冇白話？係大部分都要聽白話，唔好意思吓。嗱，我之後用翻 AI 做個文字檔俾你，好冇？好的。嗱，而家咧俾你睇下，我唔使自己拍，唔使自己講嗰段視頻先，好唔好啊？好短嘅啫，大家睇一睇，你哋就知道，千祈唔好用人哋嘅手機嚟讀數字或者讀文字 ，OK？ 好，我哋個團隊幫我擠落去啊，聊天，大家點開聊天，點樣呢個？嗱，我諗有啲朋友仔應該係未睇到啊，係咪啊？
係咪有啲朋友仔未？正話係咪有啲朋友仔未睇到啊？睇到未啊？未睇到咧，原因就係你哋要入去有下邊，你睇下你哋嗰個下邊嗰條巴嗰度咧，有一個聊天，點入去聊天，再點我剛才發俾你哋嗰條視頻。係啦，唔緊要，呢啲都係過程嚟噶，以後你哋就識噶啦，你以後好叻噶啦啊！而家咧入去點開聊天先，我先頭播咗一次噶啦，咁唔緊要噶，我擠咗條 link 喺嗰度，係啦，或者咧我點我擠落去個你哋嗰個 group 嗰度，大家都仲有啊，你哋嘅手機上咗 Zoom 又去唔到個 group 噶嗬，唔緊要。嗱，有冇朋友仔你哋都要學嘅？點開聊天，見唔見到啊？最底下嗰度，然後點入去，咁啊有一條我嘅視頻嘅，好短嘅啫，大概係一分鐘咁樣嘅，大家點入去睇下先，試下有冇？見唔見到？佢嗰個老師個 share screen 係錄咗先嘅，係咪嗰個啊？你點入去係咪有一條視頻嘅巴俾你點開啊？有冇啊？我點咗個 check 唔見有視頻，淨係個 share screen 嗰度就錄咗先。佢嗰度 AI 課程嗰邊咧有嘢寫出嚟噶，你點嗰個嘢係有噶。你講如何優雅地老去係啊嗰度係啊係啊，嗰個我見到。係啦，你點開如何優雅地老去啊？我睇到。係咪你而家睇緊啊 Winnie Cook？ 睇完啦。哇，叻女，考第一，考第一，得唔得意啊？拍得好唔好啊？其實原來 YouTube 咧好多人都咁做啊！我而家發現，即係嗰啲公仔，係啊，嗰啲咁樣，原來就係咁噶。我係錄咗幾個動作噶咋，我錄咗一個咁嘅，咁啊得噶啦，就錄大概10秒鐘。原來你知唔知以為10秒鐘啊？10秒鐘人哋就攞咗你個樣啦。嗱，我係心痛咩咧？我係心痛驚你哋唔覺意，譬如行響超市啊，或者你響外邊一啲陌生人，佢就會話：哎呀，唔好意思，我今日隻眼唔舒服，睇唔到啲字，你同我讀一讀啦，咁係嘛？係咪好正常啊？咁你又諗住，誒，唔緊要，我戴住眼鏡或者點我都睇得到咁樣。好啦，咁你一讀完咧，佢就 cap 咗你個圖，同埋 cap 咗你把聲，咁佢就可以做我剛才做嗰段片噶啦。咁咧，做片嗰啲以後再教大家啦。咁但係最緊要今日想大家知道嘅就係同埋咧，如果你喺 WhatsApp、微信收到有你熟悉嘅人叫你轉錢，嗱，我最近咧我個 WhatsApp，因為可能我人多啊，就經常收到呢啲嘅。有時咧嗰個出現問題嘅人咧，佢都未曾急切話俾你聽，佢個手機俾人 hack 咗，明唔明啊？所以咧，你就一定要同對方核實。我甚至直情咧，你就唔好發翻個信息過去，因為信息未必係佢收到噶咯。你就要用你個手機打電話俾佢，用翻佢嘅電話號碼打電話俾佢，因為通常咧你有佢嘅 WhatsApp 聯絡咧，你係有佢嘅電話號碼嘅。咁但係無論點都好啦，你聯絡唔到呢個朋友都好啦，你千萬就唔好轉錢，因為佢唔會叫你轉多嘅，
佢係漁翁撒網，譬如話啊呢個人話如果佢 hack 咗，哎呀，即係講得唔好聽，佢 hack 咗我慘咯，我幾千人，係咪先啦？一人10蚊都唔掂，係咪？咁所以咧，大家咧就要注意嚇，就要注意呢樣嘢啦。其實呢兩個都係一個好關鍵嘅。咁我就想咧睇下你哋都分享下咧，你哋有冇試過個手機俾人 hack 咗？有冇試過？冇。我哋用 iPhone 咧，我就唔會俾人 hack 到，因為 iPhone 佢有 protection 噶嘛。咁但係亦都有好多人講，因為我細佬都話有俾人試過係俾人 hack 到。我想問下咧，如果你個手機俾人 hack 咗咧，係會有啲咩嘢唔同，有啲咩唔妥，我哋先至會發覺係俾人 hack 咗咧？係咪會同平日所用嘅情況係有啲咩嘢唔同嘅時候，先至會係知道係俾人 hack 咗咧？嗱，你最慘就係你自己咧，唔知嘅，係咯，要有朋友咧話俾你知，喂，你響邊啊？你咩事啊？你有信息發俾我，即係嗱，其實呢啲叫做異常嘅信息，異常嘅信息，因為佢咧一 hack 咗咧，佢係全部朋友都係問借錢嘅，叫轉錢嘅話啊，我聽日轉翻俾你，我而家急需1蚊幾多錢咁樣，咁咧你收到，即係你作為收到嗰個咧，你要第一時間話翻俾你嘅朋友聽，就唔好喺個 WhatsApp 度講啦。因為佢已經 hack 咗個 WhatsApp 啦嘛，咁你話翻咪即係話俾嗰個 hack 嘅人聽咯，咁佢就會話係啊，我而家咧點點點啊，就講一條好令你即刻要轉錢嘅理由，明唔明啊？所以你要打電話，甚至咧，譬如你識佢家姐嘅，打俾佢家姐啊，你識佢本人嘅，你用翻個電話就打翻俾人。打翻俾佢，咁但係咧都有可能係嗰個有問題嘅，已經 hack 咗嗰個，即係我哋叫佢做個賊啦嚇，去收電話嘅。咁所以喺呢一個 point 上邊咧，就係奉勸大家唔使轉錢就得㗎啦。咁我好多時咧收到有啲朋友俾人 hack 咗，佢知道咧，佢就會主動發一條信息話俾我聽。手機俾人 hack 咗，但係反而嗰啲咧，佢話俾我聽嗰啲咧，我又未必收到叫我轉錢嘅信息嘅，得唔得？所以無論點都好，呢幾個 point 我哋注意，我哋注意，因為點解咧？嗱，好似阿 Winnie 佢用iPhone 就安全啲啦，咁但係咧都有啲人會被 hack 到嘅。因為佢有啲再高明啲嘅黑客咧，佢就有再高明啲嘅手段嘅嚇，所以我哋都唔好掉以輕心，係啦，都唔可以掉以輕心，係咁樣咧就都要咧注意留意啊。咁咧其實而家咧用唔同嘅軟件咧去做一啲文件咧，係其實好方便嘅，用 AI 係慳咗你好多好多時間嘅啊。咁咧，但係通常咧包括我都係啦，我之前係唔想學嘅，因為點解咧會覺得好難。其實咧就等於由固網電話改咗做大哥大，由大哥大咧又改咗做乜嘢啦？我哋而家呢啲叫智能電話。其實由智能電話開始，我哋已經喺度用緊 AI 噶啦。咁好啦，我而家就問下大家，有冇試過用語音轉文字？呢個其實就係 AI 嚟噶啦。方唔方便啊？你哋覺得？方便，非常方便噶，因為有時咧，你真係寫得嚟咧，佢講嗱，而家咧已經係早期嘅咧，你係會好多錯字嘅，係咪啊？
如果你用起上嚟，你覺得哇又要再改啊，都好麻煩啦。咁有時簡單一兩個字，你寧願寫啦。咁但係如果一句好長嘅句子咧，你係用語音轉文字咧，係非常之方便嘅。無論你係乜嘢電話，咁但係當然啦，你個 setting 咧，嗱我而家咧就用我而家即係同你哋傾開偈，就用呢個電話嘅。咁咧，你個 setting 咧，你係講白話嘅，你就要 set 翻係白話啦。如果你係講國語嘅，你就要 set 翻響國語啦。但係我同你講，而家我最新嗰個微信咧，因為我有時好多國語嘅朋友啊嘛，我都唔記得咗啦，個 channel 都冇轉翻啊。我講國語，佢照樣出翻 exactly 我想要嘅嘢。咁我講白話，佢又出翻嚟，即係話佢已經咧可以咁樣識別啦。咁所以大家咧，如果有未識得用呢一個功能嘅咧，就唔怕，你哋大膽啲點開佢啦。譬如我而家點開個 WhatsApp， 譬如 WhatsApp 咧，我哋而家有個新一代健康咁樣啦。嗱，呢一個就係你哋個群組啦。咁好啦，咁我咧就係點開呢個信息呢一度。咁信息呢一度咧，我呢個電話咧，唔知大家睇唔睇到？呢個下邊有個咪嘅，咁我再將個咪點一點佢，咁佢而家咧就錄緊我想講嘅嘢噶啦。嗰個咪咧點完之後咧，佢會點咧？變咗藍色。嗱，呢度睇唔睇到啊？咁咧，哇，已經出咗一大段文字啦。嗱，睇唔睇到一大段文字啊？我而家喺度講緊課咧，佢不斷喺度講啊。嗱，係咪睇唔睇到啲文字喺度搏命喺度喐啊？咁但係咧未必準確嘅。咁到時嗱，佢好犀利噶，連標點符號幾時出逗號、句號、問號，佢都好準嘅。你要改嘅嘢係好少嘅。嗱，係咪睇唔睇到啊？猛喺度滴滴答答咁喺度出緊啊！嗱，好啦，咁如果未有用過嘅朋友仔咧，嗱，我呢段咧我就未改嘅，咁我未改，咁我就將個咪停咗先啦。咁你需要真係發出去咧，你咪睇下係咪你想要嘅文字啦，唔係嘅你咪改一改佢，修改一下佢咯。嗱，呢一段我就完全未改嘅，咁咧我就驚發咗落去咧，有啲冇聽課嘅人咧就以為我發咗神經，點解突然間發一段咁嘅嘢落去？嗱，呢度咧我或者都讀俾大家聽啦，佢出咗啲乜嘢出嚟啦？嗱，我呢度話叫你點開佢。咁咧，佢咧就可以錄我講嘅嘢噶啦，即係因為我係講緊白話，即係白話咧就嘰哩㗎啦嘅，佢都出埋嘅。同埋有好多時白話有啲字咧，我哋係唔識寫嘅，佢都寫翻俾我哋嘅。咁㗎啦，咁你點寫啊？係嘛？咁啊，佢呢度咧就係好多呢啲咁嘅古靈精怪嘅字啊。咁咧，因為就我而家就唔嘥時間去改啦嚇，咁我得閒先，或者我都將呢段嘢改翻咧 send 翻落去俾大家。咁好啦，就用文字轉語音都得嘅，都可以嘅。用語音轉文字亦都得。咁啊，最方便我哋最用得多嘅就係語音轉文字啦嚇。咁樣咧就大家可以喺個評論區嗰度啦，就打翻，如果有用過咧就打個1，即係喺個評論區嗰度打個1。等我大概知道大家咧有冇用開嘅啫。如果冇用過唔緊要嚇，之後嘅課程可以教大家，或者喺個 group 度教大家都得嘅。